未撳訂閱嘅朋友記得快啲撳訂閱啦，同埋記得撳埋個小叮當喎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次出嘅新片啦。撳得入嚟我呢段片嘅你，我相信你都一定好鍾意食香蕉糕噶啦。喺街度買到嘅香蕉糕呢，佢哋大部分都係用香蕉油整出嚟嘅，佢裏邊係冇真正嘅香蕉嘅成分。今日我會教大家去製作一個純天然無添加，我哋用真香蕉整出嚟嘅香蕉糕。包你整出嚟嘅香蕉糕呢，比起你平時食到嘅更加軟糯。喺正式開始製作之前，大家睇下今日嘅食譜先啦。話明整真正嘅香蕉糕啊嘛，今日嘅主角係香蕉。如果大家未買到熟透嘅香蕉，又或者買返嚟嘅香蕉仲係青 BB 嘅話呢，我就奉勸大家暫時唔好整香蕉糕住啦。我哋要等到個香蕉漚到出梅花點，呢個先係最佳整香蕉糕嘅狀態。因為呢，我哋今日用到嘅香蕉一定要越熟先至越有香味同埋越甜嘅。咁我喺食譜就提過啦，今日要用到2隻香蕉嘅，咁呢2隻香蕉個重量大概係283克左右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首先我哋要將呢2隻全熟嘅香蕉壓爛佢啦。我哋只需要將香蕉擺喺個大碗裏邊，然之後攞隻叉出嚟慢慢壓爛佢就可以噶啦。呢個程序咁簡單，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呢，都可以俾佢哋一齊參與㗎。將香蕉壓成蓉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調味料啦。我哋需要加入糖100克，然後輕輕攪勻啦，然後就加入10克嘅油。加入油嘅話呢，可以令到香蕉糕嘅口感更加順滑。接住落嚟就加入清水100克嘅，跟住呢就需要加入粘米粉50克，仲有糯米粉150克嘅。我哋攞個攪拌器出嚟啦，然後將頭先嘅粘米粉仲有糯米粉攪勻，等啲粉狀完全同香蕉糊混和。等啲粉狀同個香蕉糊完全混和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換個膠刮，將個香蕉蓉再次研爛一啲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可以用攪拌機嚟攪都得嘅，等佢可以 blend 得滑一啲。但係我覺得唔 blend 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一陣間將個香蕉糊蒸熟咗之後呢，佢裏邊個香蕉蓉都已經蒸到爛晒噶啦。接住落嚟呢，我哋可以攞個大啲嘅容器出嚟啦，然之後呢就將頭先攪好咗嘅香蕉糊呢，就擺喺個容器裏邊。一陣間呢，我哋就需要大火將佢蒸25分鐘嘅。如果大家擔心會黐底嘅話呢，可以預先喺個蒸盤上邊搽一浸好薄好薄嘅油。大家記得喎，我哋要等水滾之後呢，先至好將個香蕉糊擺落去蒸。我哋輕輕擺入香蕉糊啦，然之後就吸蓋，以大火蒸佢25分鐘。喺呢段時間冇嘢做嘅話，可以過隔離炒定手粉啦。25分鐘話咁快過去啦，我哋打開睇下先。個香蕉糕已經完全蒸到熟透㗎啦，大家千祈唔好辣親喎。我哋輕輕將佢攞出嚟，蒸好嘅香蕉糕呢係好香香蕉味道嘅。嗱，趁個香蕉糕係熱辣辣嘅時候呢，我哋攞隻匙羹出嚟啦，然之後就將佢係咁攪。我哋要將個香蕉糕起勢攪大約2分鐘到就可以㗎啦。咁樣做究竟有咩好處呢？個好處就係當你食落去嘅時候，個口感更加 Q 彈啦，更加軟糯，而個質地望落去呢，亦都會更加細緻㗎。
我哋預備一張乾淨嘅工作台，跟住將炒好嘅手粉倒喺工作台上邊。我哋今日需要大約50克嘅手粉就可以啦。呢50克嘅手粉呢，我哋係用糯米粉炒成熟粉嘅。大家只需要開白鑊，然之後用最細嘅火倒入50克嘅糯米粉，然之後不停炒佢，炒到佢有微微嘅黃色，或者有微微嘅糯米粉香味呢，咁就已經可以熄火噶啦。當呢啲熟嘅糯米粉攤凍咗之後呢，就係我哋俗稱嘅手粉啦。我哋將香蕉糕兩面都沾滿手粉啦，然後呢，就用麵粉碌將佢推開，將佢推開，推到大約係半 cm 嘅厚度就可以噶啦。我哋將佢上上下下咁樣推開啦，呢個動作都唔難操作嘅。上下推完呢，我哋由左右都將佢推開啦。將佢推開之後呢，我哋又將佢收一收齊四邊啦，等佢成為一個類似長方形咁樣嘅狀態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就可以捲起個香蕉糕噶啦。再次提提大家啦，香蕉糕嘅底部一定要有足夠嘅手粉喺下低嘅，如果唔係，你哋捲起嘅時候呢，就會好容易黐住你哋張台噶啦。由於我張台唔夠大啊，咁我哋需要將個香蕉糕一開二啦。然之後就再將個香蕉糕搓長佢嘅。至於你話搓幾長呢，就冇一個特定嘅答案嘅，就視乎翻睇下你想個香蕉糕做得有幾厚啦。當你今日學識咗點樣去製作香蕉糕之後呢，第時你就可以加入其他嘅餡去製作出其他嘅香蕉糕口味啦。譬如你可以加入紅豆沙餡啦，又或者可以加入紫薯餡等等。好啦，又翻嚟工作台嘅現場啦。我哋只需要將個香蕉糕呢平均咁樣切割，咁就完成噶啦。新鮮整出嚟嘅香蕉糕呢係特別軟糯嘅，同埋食落去感覺係好天然同埋無添加嘅感覺啊。因為一滴香蕉油都唔需要用，就有好濃郁嘅香蕉味喺裏邊啊。食唔晒嘅香蕉糕呢，大家可以將佢擺入食物盒裏邊，擺喺室溫就可以噶啦。去到第二日食呢，都一樣咁軟糯噶。大家記得快啲試下啦！試完之後記得喺下邊留個言話俾我聽好唔好食喎。希望你中意我個分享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個 video， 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啊。下集見，拜拜。